我重新睇翻個價格，原來佢係三文治餐類加咁咧，佢知道我喺沙頭角㗎，咁咧推送咗呢啲俾我哋睇啦嚇。端午遊記跟着鄧局長打卡香港沙頭角禁區，係咪？佢係會 show 出嚟嘅。咁但係咧，鄧局長佢呢部分咧，佢係連佢即係佢梗係佢就過得到嚟啦嚇。應該咧。鄧局長係過唔到嚟我哋呢邊。深港合作共創繁榮咧，前邊就係邊界，我哋睇埋邊界就走㗎啦。咁咧隔離就真係香港嚟。早晨，而家朝頭早9:20啦。今日咧係我哋整個汕尾深圳旅程嘅最後一日嚟㗎，最後一集嚟㗎啦。咁我哋會去中英街行，因為老婆咧，我就帶佢過去嗰邊偷偷過香港關，係食一個茶餐廳嘅。咁上次我已經食過㗎啦，係幾好嘅。停車超難，咁喺深圳我又唔敢亂咁停啦，係咪？咁所以咧停咗入嚟小區裏邊，10蚊一個鐘，第二個鐘頭2蚊，超抵啊！咁啱經過呢度又有一個菜市場㗎喎，都幾熱鬧喎。其實我上次經過㗎啦，但係完全冇咁熱鬧咯。黃皮仲幾靚添啊！個賣餸其實先頭我哋過嚟嘅時候咧，落咗少少雨㗎，而家係停咗雨啦。仲出行太陽添，我諗睇緊我個頻道嘅觀眾應該都聽過中英街嘅。咁中英街係咩地方？中英街就係深圳同埋香港北區一個交界嘅一條村。咁因為以前你港英時代咧，去香港好長一段時間都唔係咁容易㗎。咁然之後咧，反而中英街咧就如果正面呢睇係一個緩衝咯。當時我仲記得細個嘅時候屋企人咧都係去中英街購物嘅。前嘅沙頭角咧就肯定係冇而家咁興旺㗎啦。而家咧就好似個新市鎮咁，啲車停到周圍都係嗰啲係公共停車位嚟嘅，好難揾停車位嘅呢度。係揾到咧又唔貴喎，唔似廣州咁喎。咁廣州就難揾，不單止仲要貴咯。係啊，16蚊啊，10蚊嘅腸啊咁咯，10幾蚊有時咧，一個鐘喎。咁講翻呢度以前我最記得嘅80年代嘅時候咧，咁因為始終國內啲物質不是太豐富咁咧點咧？香港嘅親戚咧，阿姑媽嗰啲咧，又攞啲衫嗰啲咧，嘗試過喺中英街咧就同我阿爸好似唔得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嗰陣有辦法定點啊？我唔知，總之我聽過，我梗係冇經歷過。嗰陣我得幾歲係咪先？咁然之後，但係時至今日咧，就反而香港居民係唔可以進入中英街嘅，沙頭角就得，但係尤其香港嗰邊更加冇問題啦，係咪？另外，據我所知咧，喺呢度都有關閘係可以過得到去香港。係啊，我哋有通行證直接過去得嘅。不過好似好無謂咁去到香港，你又要坐車坐完嘅。係啊，20蚊啫都係。我哋其實就今日就係輕輕鬆鬆行下，咁話唔定陣仲去 Sam's Club 添。嗰陣再講。真好多貓，嗰啲貓啲都好肥嘅，你睇呢隻好精靈㗎嘛。佢喺度睇緊啲雀仔啊！今日係一個星期六，先頭我哋開車已經經過關閘嗰個口啊，只不過停唔低車。咁好多遊客嘅。據說咧，舊年夏天嘅時候咧，最多一日接待咗14000個遊客啊！另外，據我所知，阿鄧處長應該係處長吧佢話都盡量睇下能唔能夠諗辦法開放中英街嗰部分入去啦。咁申請啫嘛，一日幾千個名額。咁都冇問題啊！至於我哋內地居民咧揸內地身份證嘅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只要喺個 App 度申請就得㗎啦。幾乎係即刻申請即刻批嘅。咁每朝早9點鐘開始就可以持我哋國內身份證，即使係非深圳戶口都好啦，非深圳戶籍都好啦
都係可以進入去嘅呢邊。就講我哋翻到嚟沙頭角啊、中英街呢邊咧就多嘢玩啲嘅。鹽田呢度咪鹽田咯？呢度鹽田區。嗰個講下好多，嗰邊太荒涼啦啊！講下琴晚我哋個酒店先。嗱，你如果我話好啊，你又唔信㗎啦。最大問題係咩咧？都有好幾個嘅。第一，其實外邊唔嘈嘅，個窗細。係佢嗰啲係分體式冷氣機，其實琴日我已經覺得有問題嘅，就係佢分體式冷氣機咧，嗰啲人喺個房間度抽煙，一入咗去嗰個冷氣機咧，就走唔到噶啦，永遠都走唔到噶啦，好濃嘅煙味。咁第二就係嗰個沖涼嗰度咧，啲水忽冷忽熱嘅，不過而家夏天啊冇乜所謂。咁啊，仲有嗰個，下次要睇清楚先。係，下次睇清楚先。再嚟咧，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嗰個訂得太急，冇睇。嗰個沖涼嗰度啊，同個馬桶啊擺埋一齊嘅，咁啊嗰啲都唔講嘅，就係最難接受就係煙味啦。各位觀眾咧，下次訂酒店就一定係要一落高速去嗰度。解訂嗰度咧，就係一來有停車位，二來咧我哋其實琴日係諗住去嗰個海鮮街嘅，據說嗰度會好近，其實都唔近。但係如果住海鮮街嗰邊咧，好貴嘅，係啊咁啊。算啦，原先係諗過住呢邊嘅，快行啦！嗰啲遊客你睇下，好多遊客啊，戴住嗰啲帽，一個一個咁喺度行嘅咯。大家睇唔睇到？你哋打算入嚟呢度又充電，即係唔係呢個口入啊？充電兼停車嘅，封住咗。啲遊客就嚟個公園嗰個洗手間去洗手間，然之後咧沙頭角呢度啊，我講內地居民咧，佢有啲人啊係忽發奇想啊想嚟嘅，咁啊所以咧冇辦通行證喎，冇辦通行證啊點辦咧？佢就叫佢去辦啊收翻啲手續費咁嘅，呢度係有嘅，又全部都係遊客喎，你睇下咁鬼多喎，呢啲係咪遊客嚟㗎？排晒隊去洗手間喎，死咯！但我哋都要加快個步伐先得啦嚇。嗱喺呢度等一等先，係咪？好多人喎呢邊。哇！一到放假就咁多人啦，係啊，今日係星期六嚟嘅。嗱，再往前行少少咧，就已經係中英街嘅入口嚟㗎啦。呢個叫沙頭角公園路，全部都係遊客嚟㗎喎，幾誇張。咁佢哋可能要辦個通行證，我唔知啊。我仲首先咧，我哋內地居民咧就喺嗰度申辦取證大廳，因為我哋已經預先預約咗㗎啦，就去嗰度取個證先。咁同埋先頭咧，我爭啲想入嚟停呢個停車位嘅，只不過太急咁啊，兜唔翻轉頭嘅啫。其實應該都可以啦，近啊嘛，聽就聽得多，嚟就第一次嚟啊。我真係第一次，我都係第二次嚟嘅啫嚇。到整個過關嘅時間，我上次嚟因為係工作日啊，所以人其實並不太多。整個過關時間就係步行過去就得㗎啦，10分鐘左右過到關㗎。有一種以往咧去香港嗰種感覺，有少少係咪？我哋攞張通關紙先，應該唔使嘅，好快嘅。網上申請咗，先申辦後取證啊嘛，係啊。嗱都多人㗎噃，咁但係佢哋指引都好清晰嘅，哇都多人啊，但係就好快嘅，因為一拍埋佢就攞得㗎啦。而家再睇下前邊啊，咪好多遊客喺度等住，咁佢哋等過關嘅啫。呢度咧就係邊檢特別通道啦，我哋都唔使排隊，一攞咗飛就可以直接喺綠色棚後邊嗰度過㗎啦。不過香港觀眾聽呢啲好似作用不大吧嚇？呢啲咧就應該已經預約咗同埋攞咗飛㗎啦。幾多人？長者團多啊！
佢哋呢度都係會有工作人員協助你處理嘅，甚至乎而家我企喺呢個位，再馬上預約都得。不過建議咧早少少，因為咧佢係有限額嘅入去，你預約咗咧就唔嚟都冇問題，但下次咧就會有一次懲罰咯，攞身份證拍就得㗎啦。呢度好方便嘅啫。嗱，打印成功啦，因為佢話我已經預約咗啦，咁啊即刻拎張紙仔出嚟，呢張咁就得㗎啦。後繼續往前行，咁啊有現場辦證大廳同埋驗證大廳，咁啊嚟到呢度咧就過海關㗎啦，等同於海關關口啦嚇。咁咧我就會停止錄影㗎啦，咁啊都俾人周咗去嘅。等陣見，過到沙頭角嗰啲嚟到中英街啦，好方便㗎咋。咁啊呢度咧第一個打卡點咧就係嗰塊碑啊，有塊碑擺咗喺度嘅，同埋咧呢一棵樹亦都係古樹嚟嘅。如果要嚟呢度咧，咁啊第一個就梗係購物點啦嚇，良記國際。咁啊再嚟左手邊呢度咧，橋頭街亦都係新開放出嚟嘅。咁啊等陣，如果我哋去嗰個茶餐廳係食唔到嘢嘅話，就過去橋頭街。不過橋頭街好多鋪頭咧就新開嘅。咁啊再嚟咧中英界碑就係呢度啦。咁係好似嚟到呢度手機信號都會變㗎，我唔知啊。呢條係新嘅，呢條係舊嘅，呢條就正式係中英街。據我所知就係資料顯示，左邊咧就係深圳，右邊咧就係已經係香港嚟㗎啦。咁但係咧喺呢度咧就係融合埋一齊，就冇分話深圳、香港啊唔俾行啊咁啊。所以我哋會見到有好多人咧睇上去呢個樣似香港人嘅嚇，領隊啊嗰啲係正常嘅。咁喺呢度有好多嘢買嘅，咩藥油啊、日用品啊嗰啲都係買得過㗎。咁仲有就係手袋，盡量不要買。係啊，喺香港開嘅定係咩？而家咧就先去食啲嘢先，喺呢啲巷仔入去嘅，喺前邊有個巷仔咁樣行入去嘅。因為我怕人多先食咗先。咁啊最緊要睇下嗰塊牌，嗰塊咧再行就係香港㗎啦。咁嗰塊牌咧就偷渡㗎啦。嗰塊牌咧就唔好買啊！老實講啊，要買真係要買咪香港買啦，係嘛？但係咧藥油啊嗰啲咧就唔怕嘅，好多化妝品啊、煙仔啊，煙仔都有限嘅應該。其實呢啲嘢出邊大膽，但係咧即係嗰個歷史意義喺度，搞到就會係就係佢有個歷史意義。嗱就係呢度啦，喂嗱呢個就係呢度啦，菜園茶檔就係我哋啦。嗱呢個警務處長啊嚇，無合法理由進入逗留香港會被拘控啊嚇，就係呢度啦。可能咁啊嗰度寫住香港嗰嚿石啊，就喺前邊嗰度食嘅隻貓嗰度。我哋睇下有冇位茶檔兩個字，菜園圍啊，好似嗰個餐廳，我唔係好記得，我第二次嚟嘅已經。嗱隻貓呢度即係過咗嚟香港啦已經。香港菜園角有開遲少少啊，貓係最自由啊，佢啊唔使證件嘅。嗱呢度，開咗檔啦，正啊！知唔知喺香港啊？係啊，再去就難講啦。熱奶茶凍、熱奶茶、熱咖啡就應該係要嘅啦，唔好飲凍嘅我哋。咁然之後就有凍㗎嘛？哦，好啊。飲熱㗎啦，跟住叫翻啲我哋嗰度冇乜點食嘅三文治啊。睇下先。要唔要個麵咁啊？牛治係啦，蛋牛治。咁啊，我就再要個唔係經常要個麵啦，我要個麵啦。公仔麵啊，要香茅豬扒米粉牛腩。豬扒要個好香港 feel 咧，呢度係可以使港紙嘅。咁啊，台面仲有份報紙《東方日報》，我以前好中意睇嘅，而家睇少咗。不過左邊咧就係 TVB 唔係經過內地電視台過嗰種喎，而係真係 TVB 喎，好舊式㗎。嗱，連個門咧都係呢一種啊，我哋以前睇港產片會見到嗰種咧，呢個。我再嚟一價錢係咁嘅，佢有翻香港電話、國內電話，然之後豬扒牛腩出前一丁麵，好似我之前食過，都好好。巴東牛腩河粉又係，不過我上次食過我就唔再食，好好㗎佢呢度，你想試啊？係啊，好好食啊！你食完嗰啲再決定。係啊，好好啊嗰個。哇，鹹牛肉蛋出前一丁麵又係好好。呢啲喺我哋廣州嘅茶餐廳，你冇辦法揾得到嘅。
就算揾到都唔係嗰種打咬住試試先。次嚟呢度嘅時候，其實都坐滿人㗎，因為啲後生仔嚟呢度，不過可能會再晏少少就一早咧就係嗰啲長者團，長者咧就唔會入嚟呢度嘅，唔會入嚟呢度嘅嚇，始終都有少少踩界。費事嗰啲人咧，到時管唔住咁咪擺我睇下東方先啦，房柱失魂係嘛？位置咧，除咗中國嘅電話信號以外咧，香港嘅電話信號都揾到嘅，不停喺度掃描緊啦。有 Smart 通啦、3啦、CSL 啦，中國移動都有咁多嘅，中國移動 HK 啦，突然間心血來潮想食茶餐廳，咪可以嚟呢度試下嘅。但係咧就真係要早啲咯，再晏啲嘅話會好多後生仔佢瞓醒就過嚟。都即刻有嘅。理論上現場預係可以嘅，如果你係工作日嚟嘅話就好啲咯。今日節假日啊嘛，正啊！嗱，要落糖嘅咖啡係咪？呢啲係蔗糖、白砂糖嚟嘅。你係咪應該試下唔落咩味咧？落少少。佢落好重手嘅。係嘛？齋啡唔得。齋啡唔得。擺喺度已經好香啦。喺廣州好難嘅嚇，平過佢嘅，但係咧就冇咁正宗。咧係好中意飲好濃味嘅咖啡或者濃味嘅奶茶嘅，我咧就冇佢咁沉迷。上一次去香港飲到都覺得好好啊嚇，好濃啊！我聞到好香啲，苦唔苦啊？苦啊！飲熱嘅咧，其實係我哋唔喜歡朝頭早飲太凍嘅。飲完咧腸胃接受不了嘅，所以熱嘅，其實熱嘅係好飲啲。聲下都係飲凍嘅，係嘛？冇熱嘅。哇，苦到啊！好苦啊！係啊，你可以加多少少。哇，好苦啊！好苦喎！呢個夠味喎。我接受得到。哇！唔使加咁多。唔使加咁多。哦，攪勻佢嚇。以前睇港產片咧、電影咧就係咁飲嘅。有翻啲甜味。你飲好苦嘅一杯熱咖啡。呢個社交媒體上邊咧，右上角呢度咪寫住香港嘅，佢係會知道你去到邊度，然之後推送一啲資料俾你嘅。咁咧，佢係知道我喺沙頭角㗎，咁咧推送咗呢啲俾我哋睇啦嚇。端午遊記跟着鄧局長打卡香港沙頭角禁區，係咪？佢係會 show 出嚟嘅。咁但係咧，鄧局長佢呢部分咧，佢係連佢即係佢梗係過得到嚟啦嚇。應該咧，鄧局長係過唔到嚟我哋呢邊。普通嘅遊客咧係冇辦法申請過到嚟香港居民。據我所知，村民應該得。唔係佢係喺佢嗰邊講嘛。係啊，但係佢入唔到。佢村民就得，村民就得。唔係叫做居民梗係得啦，居民有乜理由唔得啊？嗱喺嗰邊沙頭角係睇到呢啲嘅咯，唔係靚女喎，係火車喎。我知啊，嗰邊啊嘛。係啊，嗰邊啊嘛。咁入唔入到嚟呢個或者打官咪好唔公平？係咁噶啦，規定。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唔知我哋可唔可以嚟到呢度咯？即係我喺香港過去嘅。沙頭角消防局啊嘛，同埋呢個沙頭角支角過，可能要喺呢度過關過去。禁區紙呢度有關口，有關口㗎。入過埋去咯。好遠嘅喎關口，係啊，好遠嘅喎。落嚟就到呢個啦，呢個係熱奶茶，又係咁樣一杯裝住啊，老細啱啱沖出嚟嘅。其實咧，我睇過社交媒體，我費事而家去影鬼啊老細咧，佢哋係用嗰啲。香港最正宗我用絲襪沖出嚟嘅喎，咁樣煲出嚟嘅，我個糊咁嘅，試下味先啦。你唔會鴛鴦？好正宗，一模一樣嘅味，冇咩唔同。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呢個係現場炒啊，老細嗰啲牛肉。現場炒下邊咧就米線，米線就冇咩多講嘅啫。先試下啲牛肉先啦，同埋個湯底應該幾好，完全唔同。完全唔同。啲牛肉係醃過嘅，沙爹味。湯底係有嗰啲藥材嘅味。幾好係。好香。嗱，我重新睇翻個
價格原來佢係三文治餐類加11蚊海鮮凍品一杯，咁啊應該係因為老闆娘收咗我哋70啊嘛，咁我計極都唔啱嘅，應該係餐加嘢食就平啲咁嘅。係喎，7/1咯喎，開始放假咯喎，香港居民，好似係聽日添喎，係嘛？定係星期一係咪？今日星期6，我29號星期一就係7/1回歸，我啊繼續食呢個啦，即係喺回歸之前咧，能夠嚟到中英街咧，都係一個好值得、好有意義嘅事情咧，應該講係。而家有意義先至變成旅遊。從以前嘅一個好特殊嘅地方啦嚇，到今日咧就旅遊景點。以前買港貨啦，呢邊。係啊，買港貨係好好。而家嗰啲旅遊景點。啲牛肉都係好特別。有啲薯條菜菜貴，澳門仲有湯底。再加埋啲洋葱咧，就會冇咁濃嗰啲藥材味啊，豐富啲咯，同埋有少量嘅炸蒜頭嘅，啲粉咧係好滑嘅，幼呢種，唔似我哋桂林米粉，即係似米線嘅蛋牛治送咗上嚟，已經退咗邊嘅。入邊仲有熱嘅，好熱啊！哦，係咁樣嘅，佢應該係冇乜汗邊，不過問題都唔大。咁同埋咧，裏邊咧呢個就咁勁嘅，咁厚嘅厚蛋牛治。哇，冇辦法食得到啊！講真，冇可能。冇可能咁滑嘅，裏邊係嗰啲我以前係食過鹹牛肉三文治，咁咧嗰啲鹹牛嗰啲係碎晒咁喺嗰度咧，唔好，一定要落蛋先好食嘅。都有蛋，而且咧個蛋咧亦都唔係好老，好再飲杯奶茶。呢位局長嘅普通話幾好喎，係咪幾好喎？佢普通話，哦，中聯辦主任梗係好啦，超正超正。同埋咧，啱先問咗老闆娘，老闆娘話只要你行得到咧，都行得嘅；唔行得嘅咧，你又唔會誤闖過咗去嗰邊。咁啊明白啦。係香港居民都嚟唔到。即係譬如話，舉個例子啦，譬如好似我阿三叔嗰啲咁，佢唔係呢度居民噶嘛，佢就嚟唔到嘅。呢度又有中國郵政嘅信箱噶噃，阿老闆娘都話其實唔怕，唔行得嘅地方係行唔到嘅。咁行翻出去咧，同埋阿老闆娘咧掂得我添喎，真係好再行啦嚇，夠啦，先留喺嗰度食咗已經係好開心嘅。咁我哋行翻出去大街，往右邊個方向行。件事情係咁嘅。我哋咧就打算嘗試一下喺沙頭角嗰個口岸睇下過唔過得到去香港。如果去咧上水行下，咁就唔去 Sam's Club 噶啦。但係如果唔過得嘅，咁我哋揸翻車，全部都係遊客喎。好誇張啊！講翻我先頭繼續嘅話，如果過唔到關去上水，我哋就過去 Sam's Club，就係咁啦。因為有揸車，全部都係遊客，幾開心。真嘅導人哥哥講咩？佢係唔想嗰啲遊客過咗去誤闖禁區。咁其實咧係入得嘅嚇，但係咧遊客就最好唔好啦。到時走咗過去，佢又唔係話真係為咗偷渡去香港，傻嘅咩係嘛？而家仲使偷渡香港？問題就係去咗嗰邊搞錯咗，又或者影響到當地居民嘅生活，咁啊唔好啦嘛，係咪先？免稅店賣煙酒啊。名錶啊、藥油啊，好多遊客嚟到見到咧都係好興奮嘅，即係但係咧我聽見大多數都係講普通話。咁可能嗰個團都係喺普通話嘅地方接過嚟咧。好多個團啦，好多團，我眼見咧至少3個團廣東人啦。咩話都有。我哋就喺呢度行下去啦。係啊，先頭就喺度行下去啦。你可以飲菜園角茶檔，講多次啊。就係呢度嘅啫。好食，真好食。冇講話廣州，香港都即係以我哋嘅能力咧，都冇咁容易揾到呢種味道。會繼續往前行，前去咧就可以睇到個武警哥哥守住個關口嗰個位，我哋喺嗰度睇埋佢。呢度全部都係手信店啊、藥妝店咁咯。
喺呢檔買過啦，公仔麵又有，丁麵又有，買袋氹下個女啦，可以。買咩啊？冇攞，有排攞嘅喎。咁啊係，都係唔好啦，走啦，去山姆買嗰個啦嚇。係，又或者買金啦。以前呢個賣金好多人賣金嘅，而家就式微咗少少啦，因為去香港相對容易啊嘛。喺呢一度，啱先我哋食嘢嗰度咧，我係俾港幣㗎。咁然之後咧，港幣同人民幣通用，你又可以用微信，又可以用支付寶嘅。散魚羹啊！好啊！我哋使唔使買牙膏啊？使唔使買啲朱古力翻去氹下啲細路啊？嗱，仲有舊街場咖啡啊，好多港貨唔使專程走去旺角買啦嚇。旅行團係好多旅行團。通常咧呢啲景點啊都係免費嘅，咁所以咧佢哋就梗係帶你行呢啲景點啦，而且遊客又高興。錶啊袋嗰啲冇乜人望啊，都係呢啲食落肚嘅，甚至乎係甚至乎啊買支紅酒都唔怕，但係藥油啊嗰啲啊多人睇啊，哇幾多人睇係咪？但係咧買名錶啊手袋啊就不必啦，係嘛？都唔係喎，都有人買喎啊！睇法啦吧？你是录像的吧？你那地方我。變成一條購物街，係啊，好特別啊！咁前邊係過唔到嘅。據我所知咧，就呢度當地居民要有禁區紙先至入得嚟嘅，而且咧係要申請嘅嗰種禁區紙，就唔係話香港居民啊提早幾日申請嗰種就唔同。香港居民提早申請嗰種咧，就喺隔離嗰度入唔到嚟呢度呢部分嘅咁咯。洗髮水啊47蚊，洗髮水啊31蚊港幣，咁其實都唔貴嘅，300啊24-25蚊到，澳雪沐浴露50蚊，咁其實唔怕拎啊可以買，不過我哋唔中意咁樣搬嘅啫。呢個7·1回歸啊，我哋嚟睇下呢個深港合作共創繁榮嘅前邊就係邊界，我哋睇埋邊界就走㗎啦。咁咧隔離就真係香港嚟㗎啦。啱啱仲講緊佢喺個手機睇緊佢，喺個電視就唔係佢啊，係特首，真係㗎，保安局長啊！我啱啱仲喺度講緊佢嘅身份係可以入得到嚟，佢當然可以啊！佢點會唔係保安局長？冇可能唔得㗎嘛！但係普通居民，比如好似我阿叔嗰啲咧，唔得。係回歸係啦，佢身份肯定得啦，佢保安局長係嘛？行啦，呢度就係禁區啦，咁啊真係唔過得㗎啦，已經係再過去就武警哥哥就會指揮我㗎啦。對面咧已經可能見到香港警察啦，係咪？睇唔睇到啊？香港警察啦已經。哦，佢哋係守喺依度啫。係啦，就守住呢個位。咁如果你係真係居民嘅，居民可以。我哋啱先嗰度居民可以。先頭冇嘅，咁你真係無成過咗唔得。嗱，郵差啊，便利店叔叔啊，都係可以啊。嗰啲香港居民啊喺度住啊，咁咪自租自有，唔通你影響人生活唔得噶嘛？係咪？咁咯。邊境啊呢度？係呢度邊境啊，同埋保安哥哥都好詳細解釋噶喎。嗱，嗰邊就香港嘅，你睇到？你已進入香港區。係啊，居民都要啊，而且香港人係都要申請嘅，居民先至可以咁樣自由嘅咋。即係好似啱先我哋入邊嗰個居民區。係啦，可能啱先個老闆娘咧就得啦，佢可以自由咁樣出入，揸住佢嘅相關嘅證件，因為佢居民嚟噶嘛，咁啊仲有特部長咯嚇。我老婆又開始購物模式啦，馬來西亞咖啡喎，榴蓮咖啡喎，白咖啡喎，幾錢啊？31蚊。16咋？16啊，試下啦不如。爆漿啊！唔係，但係可能會好少嘅呢啲，裏邊180克嘅喎，不過16蚊試下啦，買住食啦嚇。裡面還有大白。
180克咯。喺邊度製造？係啦，呢一部分咧最熱鬧嘅咧就唔可以入關，我哋要出翻呢度，俾佢驗證過，我哋先喺另外嗰度。如果可以過境嘅話，咁樣入嘅。呢度肯定唔得，因為我哋已經出咗一部分㗎啦嘛。咁佢再出去，咁到時佢知道我揾唔到我，咁啊弊啦，係咪？但係點樣翻嚟咧？唔得嘅。你慢慢往呢個方向。上次我已經行過，呢個叫橋頭街。咁我上次行過嘅時候咧，佢就未係好熱鬧嘅，冇咩嘢行嘅，都有啲港貨賣，但係不多。但係咧呢度咧就冇嗰邊咁商業化，啊就喺呢度入去啦。啊冇警巡邏啊有。咁啊當地啲車輛咧就係啲村民嘅車輛嚟嘅，係可以入得到嚟嘅。咁所以見到應該全部都係粵 B，就唔會話有咩粵 A 牌啊嗰啲啦啊。呢度可以，唔係人哋係當地人先得㗎咋，呢度村嘅人先得㗎咋，我哋唔得㗎。我又唔係鄧局長，係咪？冇咁商業化啦，係咪？因為當地人生活嘅市場冇乜人嘅，我入過去啦。村民肉菜市場啊，咁樣咯。我覺得咧，即使係村民都好咧，真係要買，佢寧願出翻去外邊，先頭我哋經過嗰度買，可能會好啲，係咪？嗱，呢個大家睇見啦，全部都係深圳車牌嚟嘅。同埋仲有呢個茶檔，仲有一間嘅，除咗呢個行前少少應該係，唉，呢啲就外地人味道啦。港式啊嗰度。樹頭咖啡啊，可惜啱先飲咗杯咁好，唔係喎，好多人喎呢度。呢度係咩啊？都掉垃圾嘅啫。旅行團去廁所係港式噴泉牛雜喺個門口呢度嘅，啊！冇必要啦，睇清楚啦，原來佢哋喺呢度吞雲吐霧，咁啊指定喺呢個位置咁解嘅啫。之前都講過㗎啦，呢度係有粵菜餐廳嘅，東海旺富東海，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雙人餐188，又有蝦又有魚啊咁嘅咯，呢度。禁區裏邊嚟啦。先頭我哋去嗰個茶餐廳咧，我咪不停喺度講話擔心冇位。咁如果真係冇位咧，呢個就係備選三哥金牌港式茶餐廳嗰個好講嘅就咇一聲走晒入去。係啊，其實係入得㗎嚇，其實因為嗰度咧係呢度茶餐廳咯。佢個導遊先頭叫其他遊客唔好入去，意思係佢驚佢過咗去失控，過咗失控啊！到時揾唔翻，到時一定係揾旅行社嚟罰㗎，一定係咁㗎啦。咁但係咧，得唔得咧？係得嘅。你覺得有冇咁容易唔闖過去啊？嚇，好難嘅，有鐵閘㗎嘛。好啦，咁啊，我哋基本上已經行過啦。該睇亦都睇過啦，買咧亦都乜都冇買嘅。我哋而家就出翻去沙頭角呢個禁區，過去咁啊睇下嗰度過唔過關，過到咁啊過唔到去沙漠，就係咁啦。而家因為已經有少少雨水啦嚇，出發過咗翻嚟深圳呢邊啦。咁咧事情係咁嘅，好暢順，因為我哋乜嘢都冇買，就唔使行嗰個要報批嗰個通道。報批通道咧，佢係會有人 check 你會唔會買多咗煙仔啊、未完稅嘅貨物嘅。咁我哋冇乜嘢都冇買過，就啤啤聲咁啊喺嗰條快速通道過咗啦，好爽。買咗嘢咪排隊咯，而家仲喺度排緊啊，起碼排1個鐘。前方咧係沙頭角關口，不過我哋問咗保安哥哥啦，佢話而家嗰度係人行過唔到關嘅，咁啊我哋亦都唔會過去。加之啱啱又有少少雨水，而家咧計劃就係攞翻部車，然之後過去 Sam's Club 行行，食啲咁多嘢，咁啊走㗎啦，翻廣州㗎啦，好唔好？去揾車嘅路上咧，又經過呢度。之前咪講過，沙頭角啊，呢度咧係冇市場，唔係喎。呢個市場都大喎。如果我冇記錯，我上次應該經過。上次係咩回事咧？上次我就揾洗手間，應該係經過嗰個位置。不過當時係唔係好旺，而家旺喎。呢度係一個街市嚟嘅，我哋入去街市行下啦。中意行街市嘅我哋又發現一個啦。咁啊，之前都喺門口經過，但係遠遠唔夠今日熱鬧。今日一個星期六，可能人多啲，因為咁深圳人做工好勤力㗎嘛。呢邊係賣豬肉嘅，呢邊係賣雪藏雞翼嘅，呢邊就賣水產嘅，好多魚啊，泥鯭魚幾生猛。呢邊係賣嗰啲蟹嘅，平啲靚啲咧，問下價啦。蝦幾錢啊？我哋有揸車嚟，其實可以嘅。蟹啊，睇下啲蟹。螃蟹90喎。
95已經證實咗啦，因為肯定係汕尾平過深圳嘅嚇，都毫無疑問咯。呢邊係賣蔬菜嘅，咁啊既然係咁，我哋都應該唔會買嘅啦。一來又冇明碼實價啦，而我屋企都仲有少少，又或者等我哋去到 Sam's Club 嗰度，又或者會買啲咧。辣條蝦點賣？有高啊15蚊，有高嘅85蚊，有高啊15蚊，冇高嘅？冇高嘅，唔知啊，唔知啊，都係翻去汕尾食好啲，唔需要再問啦，睇咗就知啦。海鮮唔同嘅，如果喺深圳要食海鮮，可能翻去蛇口會好啲啊。老道都貴過，都係貴，都係貴。海鮮開價好貴，老婆就話：佢會唔會有老闆唔認得，以為我哋係香港人？應該就唔會嘅，佢哋喺呢度住咗咁多年。係打香港過嚟買㗎。不過咧點都好啦，第日咧如果再要問呢啲價咧，我哋要先講普通話先，即係除非喺廣州啦嚇，即係呢啲近香港嘅地方啊。但係我哋問價海鮮呢價咧，一定要老闆多少錢咁就啦，捲埋條脷咁就係可能會練好啲普通話句，嗰幾句得㗎，即係要講到好唔似廣東嘅咯。一講完之後馬上廣州話大佬。老闆多少錢啊？咁嗰啲啊嚇，攞車啦，行啦。貴日都係貴。都係貴，都係貴，冇錯。最後又嚟呢個啦，即係唔睇唔得嘅樓價，哇！呢個盛世名門265萬，5萬蚊，已經平過琴日我哋睇到嗰啲咧，5萬。會有政府參考價53000，政府參考價喎。咁即使話買嘅時候仲可以講價咯。係咪咁理解咧？係嘛？呢二手嘅喎。63000。係啊，呢個45000政府參考價，應該係仲有可以講啲啊。下邊口岸精裝兩房便宜出。220萬，60平方米，43000。咁點都平過以前啊！以前8萬咁樣，你點搞啊？以前8萬蚊，依家咧就係4字頭，係啊。跟住咗。26公里35分鐘。前面路段限速50。500米後向左前方進入高速路，保持直行，走右邊第2、第3車線。我哋終於嚟到呢個龍崗星河 Coco Park 嘅山姆超市啦，咁嚟睇人嘅啫嚇。因為我係會員，所以入去停車就免費2小時嘅。買嘢都免費㗎嘛？好多車位，600幾個車位，仲有永東巴士翻香港。呢度仲有充電站嘅噃，我可唔可以去充電呢？嗰度真係有永東巴士。到達新網路園新店龍崗店附近，位於星河 Coco Park L2層。本次導航結束。又嚟到呢個龍崗星河 Coco Park，我哋直接入去 Sam's Club 嗰度買嘢。咁啊車咧已經停咗喺後邊充電。其實咧充唔充都冇乜所謂啊。咁啊嚟到都有啦，而且咧唔係好貴喎，咁梗係充啦。度咧就係商場嘅入口啦。咁啊入去啦，呢度咧係有永東巴士翻到去香港嘅，好勁啊！嗱 ，Sam's Club 咧就好識做生意嘅，咁佢咧就會引入永東巴士。嗱，我俾地方你停，咁咧你又有客，我又有客，咁所以咧即使呢度遠離福田啊，什麼嗰啲關口啊都好啦。據我所知啊都係好多香港人喺呢度購物嘅。咁尤其仲有山姆會員店，即係大家耳熟能詳嘅 Sam's Club 咧，就喺前邊嗰度入去。我相信山姆會員店大家都唔需要我多介紹啦。其實咧，啱啱喺廣州出現無耐嘅時候咧，我已經去拍攝過一集㗎啦。咁啊，當時咧
好多外國嘅觀眾咧，美國啊嗰啲觀眾咧都話啊，我哋先至有啊，咁啊就當時好似深圳已經有㗎啦，咁但係因為未通關啊嘛，所以其實都冇乜人啊。當時廣州嗰間都好多人㗎啦，咁啊而家通埋，而家都好多人啦。喺廣州有2間嘅，咁深圳據我所知應該有3間定4間嘅，係比廣州要多。咁啊佢個集隊就係好又多咧，即係Walmart。直接落去樓下賣食物嗰度啦嚇，呢度人亦都唔會太多，係呢基本上都係唔睇嘅，我要咁講係。咁但係佢有好多嘢都好有特別嘅嗱，好有特色嘅呢啲去露營㗎啦，係啊貨倉商場咯，嗰啲玩具啦，似唔似以前啊？似叫做島內價。係啊，嗰個港客龍啊，好萬客龍啊嗰啲咯。飲頭啊，幾錢啊？79蚊9啊？係咯。2個係嘛？哦，靚啲嘅。79，即係80蚊一個。80蚊一個，酷筍。可惜佢呢度唔夠平啦，夠平可以。咁啊，佢哋咧賣嘢食嘅咧係最下邊嗰層。最初我嚟呢度咧，我係諗住睇下好多人，對比一下先頭。去中英街就好多內地遊客啦，有一個香港人都冇啦。但係嚟到呢度咧，應該係會好多香港人，我係咁諗嘅。但係好明顯，我諗法應該係唔係好啱嘅。呢一層就賣食物嘅，咁啊好多嘢賣啊，酒水啦、水果啦，同埋我聞到好香嘅芝士味啊！咁啊，至於肉類咧，如果睇得啱，其實我哋都唔排除會買。不過呢個機會應該好微，因為之前買過咧，其實冇以前咁好肥嗰啲肉。試去買嗰次就最好，又抵買。同我哋一齊去嗰個同行嗰個人咧，買咗1000幾銀係嘛？佢好似買咗1000幾蚊啊！嗰個區域就係賣雪藏肉嗰部分啦。因為好多咧就係真係進口㗎嚇，呢啲牛扒咁啊有美國嗰啲認證喎，120蚊一件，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啦。即係呢邊係賣嗰啲牛腩啊，100蚊1 kg， 靚就真靚，但係貴亦都真貴，97蚊9，好貴啊！或者呢邊啦，小朋友最開心啦，五花平啲啦，哇都要成100蚊喎。呢啲好肥，唔算多人喎啊！即使係免費排隊試食嗰度咧，都唔多人喎。種包裝好嘅三文魚，咁呢啲唔知點食啊？自己切啊！好多人排隊試食。究竟係賣咩咧？都係試食鮑魚啊嘛，鮑魚啊，仲賣香蕉添，19蚊9。老婆咧就想睇下榴蓮嘅，但係呢啲129蚊一個喎。呢個係咩品種㗎？唔平啊！泰國金枕榴蓮130蚊一個，呢個仲要勁啊！泰國金枕榴蓮200蚊一個。基本上大家都睇過啦，無論係熟食區啦、試食區啦，睇上去睇個樣啊嚇，因為我哋都係有能力判斷嘅，唔似話勁多香港人專門喺香港坐永東巴士上到嚟買嘅啊。咁啊有冇咧？睇上去有啲都似係。好啊。買翻係唔係買貝果咩？你下邊個貝果啊嘛，唔係咩？嗰個好硬㗎喎。哦，咁啊買上邊呢個咯。啊呢啲咧喺我哋屋企嗰個配送站係冇上邊呢一種㗎喎。係啊，買配送站冇嗰啲，買現場先至有嗰啲。我哋今日嚟係，如果有配送站配送嗰啲，我哋都唔使喺度買啦。可唔可以啊？呢個叫做今日29，可以啊，29號現場製作係。呢個又會買嘅，我哋。就算屋企樓下有配送都要買啦，喺屋企嗰度買啊，又買翻呢兩隻口味，可以嘅都，可以嘅，又係揀翻呢兩隻口味咯，好食啊！攞部車先。嗱，個精明嘅家庭主婦咧就係咁啊，一嚟就買咗呢兩樣嘢啦。嗱，早餐又好，咩都好啦，係咪？咁等陣出去咧，我哋應該要再買個 pizza 嘅，同埋呢邊呢啲蛋糕其實都好好食㗎。嗰啲榴蓮蛋糕啊，各種咧，買呢個蒜香包係嘛？幾錢啊？法式嘅40蚊，40蚊可以嘅。呢個好似菠蘿奶酥，佢叫做丹麥式嘅，35蚊8，即係7蚊唔使啦，6蚊幾一粒啦。
我要我個。可以啊，嗱攞埋佢，橫掂有揸車做乜嘢啫？唔係你攞呢個定牛角包？我寧願呢個啦，牛角包。包有配餸。係啊，配餸有嘛？呢個未見過啊，我哋喺嗰個配餸嗰度。如果好似面前啲麻薯咧，喺我哋屋企隔離嗰個配餸站都係有嘅。咁佢係咁樣嘅，我知道香港都就係有配餸，好似已經開咗㗎啦。咁佢有啲東西係有啲貨物係有啲貨物係冇嘅。舉個例子，譬如話燒雞咁冇㗎，一定冇㗎啦。但係譬如話，我哋而家拎住呢啲咧就有咯。喺 Sam's Club 呢度咧買麵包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因為佢種類夠多啊。有啲譬如話嗰啲鹼水蝴蝶結咧，呢度都係有德國嗰啲鹼水麵包咧，因為佢又好中意食嗰啲嘅。仲有呢個100蚊榴蓮千層蛋糕，個過幾次生日都夠嘅水果蛋糕168蚊，超大個。希奶油好大個喎，抵喎99蚊。不過個款式就普通啲啦，個擺歪咗嘅cupcake咯。可能入邊係牛油，就算啦，呢兩個。有一堆嘅火鍋咯，啲牛肉火鍋、韓式火鍋啊，咪又或者鰻魚啦，小龍蝦都有添喎，不過貴啲啊，99蚊。外省人好中意食啲小龍蝦，我哋就因為淡水嘅唔係好中意啊。啲錢啊，計唔買啊，睇下啫嚇。係喎，佢配餸唔到啊，唔買啊！我哋食過一次好肉肥雞嚟嘅，唔好啊，阿貴唔買啊，40蚊一隻咯依家。呢種肉肥雞嚟嘅唔好啊，好肥啊裏邊。烤豬手呢個幾錢啊？67蚊。豬手39蚊9毫1 kg， 係咪500克？呢個呢一種有啲酸菜，呢個60幾蚊。買燒雞翼啊，好喎，等陣食啊！要個燒雞翼。拿到奶椒喎，攞唔驚啊！嗰個你揸住嗰61蚊9雞中翼，下邊呢個咧就混合嘅，係嘛？韓式風味，不如試下韓式風味。好肥嘅隻。係啊，呢個睇上冇咁肥嘅。有冇啲烤得燶啲嘅？隔離嗰盒咯，隔離嗰盒烤得燶啲。呢個我哋揀好咗啦，咁啊有呢個壽司拼盤69蚊，即係70啦嚇。仲有呢個屋企都有嘅，但唔知點解你要買。不過佢平咗幾蚊，60蚊。再嚟仲有呢一個芝士貝果都有嘅。但係有芝士嘅咧就冇啦。咁我屋企嗰個配送站，咁我哋就買呢啲200蚊不到，咁咪有咁多嘢啦。4樣嘢嘅我哋買咗。可以啦。可以啊嚇。夠傻㗎啦。夠晒食，仲可以攞啲翻屋企，聽日繼續食，後日食都仲得。散晒咯，係啊，飯都未食，2個鐘頭車啊，食鰻魚咧，嗰個等陣翻去先切嗰啲咧。我食鰻魚。可以知嘅，唔知點食啊？我食嚿鰻魚先。等。裏邊咧熱鬧歸熱鬧，但係咧冇地方俾你坐低食嘢。係咯，吉之島就差好啦。少少，係啊，哇，好撈教啊！唉，好撈教。但係又真好食嘅喎。我真係唔明人哋露營嗰啲點樣喺部車度煮飯嘅。係咯，我扶住你食啦。唉，我扶住你食啦。但個鰻魚真好食咯。係啦。其實抵啊！其實好多人認為呢啲先至係樂趣。3蚊一嚿啫嘛。咁平？3個半啦一嚿。咁你都抵啊，3個半。咁啊抵啊真。3個半你食唔到啲質素啊？食唔到。超正，攞手。用五爪金龍幫手先得啦。你攞濕紙巾抹過㗎。哇，不得了！嗱，3個半你邊度食到嗰啲質素？好食。完美。好正。烤雞唔買啊！烤雞唔買啊，冇必要。我試下呢嚿三文魚係嘛？呢個喺個車食啊！真係不錯喎，好過第二度食喎。成仲有個甜品。性價比超高。係啊。好高好高。冇揀錯。冇揀錯，仲我覺得仲好過去壽司郎。唔係壽司郎，超市嗰個好又多，唔係吉之島賣係。
係靚個雞豬肚啊！仲好過雞豬肚，唔平咧。三帽咧就咁咯。咁但係呢啲應該帶唔到過關嘅喎。香港帶到點過唔到？唔係㗎，佢有啲唔得㗎。帶到啊！我唔知啊。以我嘅認知，我係冇辦法知道帶唔帶到嘅。豬肉啊唔得。即係唔中意食生嘅，等我食多啲啊！我要食多嚿三文魚先啦。佢唔食生嘅。真係好食。我哋兩個食完一盒都飽。飽，食唔晒㗎。食唔晒啊！食唔晒。都好多。熟嗰啲留翻俾佢用。唯一嘅就係因為冇帶個袋，購物袋細。